呢個長生學嘅好轉反應班嘅導讀員，咁我想提一提大家，我哋老師只有3位，我唔係老師嚇，老師只有3位，就係林老師、魏老師同埋我哋黎老師，所以咧我係俾啲掌聲，黎老師今日喺度，嚇，我只係你哋好轉反應班嘅導讀員。呢本書咧我只係話讀得比你哋長少少時間，讀得比你哋耐少少時間。咁同埋我自己本身我係做股票研究嘅，所以我係比較中意研究，咁所以咧係我讀得比較詳盡啲，所以咧就今日嚟同大家分享下我讀呢本書嘅時候係點樣嚇，咁係一個好似讀書會導讀嘅形式嚇。如果各位有咩問題或者有咩覺得係需要同我分享，或者係你哋覺得係有啲咩嘢覺得我講得唔到位嘅咧，請話俾我知，等我下次咧會得到改善，好嘛？好。好，我哋而家開始，唔好意思，因為年年咧冇咁多 Zoom，所以咧就我可以四圍行，四圍做好多嘢。但係今年啊有少少，因為係 Zoom 嘅，所以咧就係我唔可以行得開咁多嚇。咁好，希望你哋見諒。咦？我想知道。係，我想知道第幾係，OK 好。喺我哋未開始嘅時候咧，我希望各位等我哋搞掂咧，聽唔聽到先？嗱。我每一年其實我個 slide 都比較簡單嘅，咁我希望其實喺下個禮拜，希望我可以就將我多少少嘢俾你哋嚇，咁就我希望你哋係可以寫低我講嘅嘢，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寫過一次，你先會記得嘅。你唔寫過咧嚇，你唔寫過咧，你係冇咁容易記得嘅。所以我個 slide 係冇咁多嘢。OK，好嗱。喺我哋咩都未開始之前咧，我想問一問大家一個好簡易嘅問題，大家知唔知長生學嘅宗旨係咩咧？長生學係咩？係嘅宗旨係咩啊？吓？唔係，係你睇下後邊宗旨係乜嘢？你哋嚟調整，唔係宗旨。慈悲救人係啦，咁個主旨係乜嘢啊？咦，我睇嘅點解？個 slide 睇唔到嘅點解？OK， 好，我哋嘅主旨就係心平氣和，嗰度有嘅。好啦，咁個要旨係咩咧？最主要嘅安靜祥和。自利利他，呢度咁多個字咧，係喺你嘅長生學入門 page 5係講咗嘅。咁證明你哋係上完堂之後就將本書收埋，就冇睇過啦，係嘛？嗱，我俾你哋嘅 slide 咧，或者我講嘅嘢，我係有 page 話俾你聽係邊個 page， 唔係我安出嚟嘅。我講嘅嘢通常永遠係一定有根據嘅。唔會係亂咁講嘅。嗱，慈悲救人、心平氣和、安靜祥和、自利利他，呢啲全部都係喺你哋嘅書有嘅。就算唔係喺你嘅書有，都喺我本書有，所以一定係有嘅。好，我想問一問大家，咩叫慈悲救人啊？有冇人講俾我聽咩叫慈悲救人？什麼叫慈悲救人？好啦，先搞掂慈悲兩個字先。邊個係天主教徒嚟㗎？呢度有愛心咧，先能夠發到你嘅慈悲心咯。係咩？咁係咯，你冇愛心人點去發慈悲啊？點去救人咧？嗱，咩叫慈？如果有天主教嘅
天主教徒喺度，大家都知道2024年係叫做慈悲年，係咪？天主教嚟講係嘛？記唔記得啊？因為教宗係2024年好似係嘛？定係23年啊？我唔記得啦。總之有一年係吓 ，OK 好。咁咧就係慈，咩叫慈？咩叫悲？慈就係於樂，悲就係拔苦，悲就係拔苦。咁其實咧喺佛教嘅88佛裏邊咧有兩句說話嘅。大慈大悲憫眾生，大喜大捨濟含識。含識係即係話你係有意識，你係有意識嘅眾生，即係話除咗人之外，任何有識嘅識啊，即係言字邊嗰個識啊吓，唔係顏色個識啊吓。咁即係話眾生咁解，即係話。我哋無論點都好，係如果你係個心慈嘅話，你就需要你係會點做咧？你係俾人哋快樂，俾人哋開心，幫助人哋，令到人哋離開苦難，拔苦。你希望佢哋嘅唔好再有苦，所以慈悲就係於樂同埋拔苦。咁其實你覺得慈悲呢兩個字夠唔夠咧？夠唔夠咧？淨係慈悲夠唔夠咧？唔夠㗎喎。點解我咁講咧？問大家一個問題：善良同慈悲有冇分別？善良同慈悲有冇分別？吓？有咩分別？有咩分別？個分別就係有為同埋無為，需唔需要智慧同埋有冇智慧？嗱，善良好多時你睇儒家或者道家或者係好多書籍，善良係與生俱來嘅，係咪啊？好多時荀子話人性惡，係嘛？孟子話性善，係咪？大家都覺得呢啲係與生俱來，係有為嘅，係善良。如果超過咗底線嘅話，可能造成好多麻煩，造成好多痛苦，例如愛情，例如親情，係咪？但係慈悲係需要有智慧喺裏邊，所以老師係會揀慈悲救人，而唔係叫你講善良救人。大家明白呢樣嘢嘛？吓，諗清楚呢樣嘢，諗清楚慈悲同埋善良係兩件事。同埋咧，88佛裏邊有另外一句說話喎，大慈大悲係憫眾生，大喜大捨就係濟含識。你話我慈悲救人，如果你想長生學，你叫我慈悲救人，其實我今日煩到死，鬼死咁多嘢做，我真係唔想嚟做義工嘅。但係你又叫我嚟，係嘛？咁你估你係咪一個開心嘅心去做呢件事咧？你唔係啊嘛，係咪？咁你估你嘅慈悲成唔成立咧？係嘛？所以喜同埋捨好重要。喜，你有一個歡喜嘅心，先至可以好好地咁樣去做一個慈悲救人。捨，你要捨棄你嘅執念。我哋個個都有執念噶，我哋要捨棄我哋嘅執念，唔好有執念，咁你先至會開開心心咁去幫人，同埋捨得，你捨咗啲時間，你先至可以得到一啲幫人嘅快樂。捨得就係咁啦吓，咁所以希望大家係清清楚楚嘅知道我哋慈悲救人係咩意思。咁啊，心平氣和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你唔係可以寬厚待人，可以喜捨律己，可以好好地咁自利自他，你根本就唔會覺得心平氣和，你會好煩，係咪？嗱，你又叫我嚟幫人做調整，
嗰個人咧就周身喐嘅，我同佢調嘅時候，咁你好猛啊，係咪啊？你好猛，你又唔肯開開心心嘅話，你就越嚟越猛，越嚟越猛，你越嚟越唔開心，根本咧你就幫人調整嘅時候，嗰個效果就冇咁好。咁所以呢3樣嘢好重要噶吓，慈悲救人就係我哋要寬厚待人，不是？你可以如果你咩嘅，我可以呢啲 slide 我都可以俾到你哋嘅吓，冇問題。好。咁第二咧，我就想同大家講講 ，OK， 其實呢本書咧，同你哋嗰本書裏邊嘅最多嘅嘢咧，係好有出入嘅。因為你呢本書只有5章嘅啫，你哋本書有10章嘅。咁其實由1、2、3章咧，只係得第二個 chapter 就已經係1、2、3、4都喺晒度噶啦。咁咧係喺你哋嘅第8章，你哋嘅第8章係等於我嘅第3章。即係話，嗰第8章雖然咁短，但係蘊含嘅係好多。佢講咗所有係好轉反應會出現嘅咩問題，就係喺你哋嘅第8章。所以你哋翻去好好地讀下第8章。咁你嘅第4章咧，就係老師話要解惑啊，就係第4章。OK， 好啦，咁咧呢個第一個導言咧，阿梁師兄啦，呢本書，sorry。呢本書咧，其實係一本係一個碩士論文嚟嘅。阿梁師兄咧，佢就係由2002年至2011年寫咗呢個論文，寫咗8年。咁佢仲到依家佢都仲喺度修改緊，因為佢覺得需要大家好有用嘅，所以到依家仲喺度修改緊嘅嚇。呢本書有288頁，但係喺佢第1頁咧，佢就講咗一樣問題出嚟。佢話咧，有好多人有好多迷思嘅，所以佢話佢希望呢本書裏邊好好地咁解答大家。咁佢就舉咗啲迷思俾大家睇下嚇。咁我講講佢講出嚟嘅迷思係邊幾樣？點解調整之後更痛？好轉反應係乜嘢？如何判斷更痛係好轉呢，定係惡化？長生學嘅老師同邊個學㗎？靜坐練功會唔會偏差走火？調整嘅時候瞓着又點呢？助人調整自己會消耗或者染濁氣嗎？有業力問題嗎？調整之後感到疲倦、想瞓或者精神會變好嗎？3天課程就可以出手幫人，請問信心係點樣建立嘅咧？嗱，呢個問得好好啊！長生學有科學證據嗎？有㗎，我會話俾你哋知。調整過程冇冷汗咩回事？調整嚴重嘅病患需要注意乜嘢？責任同埋壓力。有學員話睇到見證分享咁有效，點解自己做咗咁耐都冇效咧？例如所有呢啲都係佢盡量會喺呢本書裏邊解答，但係你哋嗰本書裏邊咧好多嘢係冇嘅，所以你聽我講，同埋咧如果可以嘅話，有啲嘢請你哋抄低。好啦。咁咧我就講一講，大家知唔知咩叫長生學？長生學就係引導接受宇宙嘅能量，使到身體嘅氣增強，就可以活化你嘅細胞，令到新陳代謝變得更好，疾病同埋健康得到改善。影咗佢啦。因為你哋考試上搶高級班嘅時候，人哋問你呢個佔30分嘅，影咗佢。OK， 好。咁你見到我下邊嗰段，佢話咧長生學主要嘅功能係提升患者嘅身心靈健康。調整者透過雙手隔空或者接觸患處或者患者。過程中係冇按摩嘅動作，冇借助器具或者藥物，單純係雙手接觸患處，引導宇宙能量，改善健康。嗱，呢樣嘢點解特登寫出嚟啦？呢句嘢咧係喺呢本書裏邊嘅 page 6
有寫㗎。咁根本唔係我作出嚟，亦都唔係老師作出嚟㗎嚇。點解啊？因為我發覺好多新嘅同學嚟到咧，佢哋做咗一啲好奇怪嘅事。第一，長生學係一個無為，係一個叫你咩都唔好諗嘅一個調整方法。但係啲同學咧就會點咧？做下覺得佢個膊頭好硬喎，走去同人哋按摩撳人哋，好唔好啊？嗱，唔好咁樣做，唔好咁樣做，千祈唔好。有啲有宗教信仰嘅人，突然間咧同人哋一路調整，就一路念經。我唔理你玫瑰經又好，地藏經又好，乜經都唔好。第時我會話俾你聽點解。大家係，如果你喺長生學做任何嘅嘢，請你用長生學嘅方法，好唔好？嚇，好。咁咧嗱，好多時有同學問我，你話我唔好用按摩，邊度？我冇見一本書有寫出嚟喎。有㗎，睇翻本長生學入門啦，有㗎。不過可能你哋係唔記得咗係有嘅嚇。好。咁嗱，通常咧，我下邊呢一種方法咧，對於所有一種叫徒手治療呢一樣嘢，都係啱嘅。大家都聽過喺美國 University of New York 咧，有一個教授，佢叫 Dolores Krager。咁佢咧就係創造咗一種叫做therapeutic touch 呢一種嘅方法。喺美國好多嘅醫院咧，都係利用呢一種嘅energy healing 嘅方法去幫好多病人嘅。甚至喺香港有一啲醫院或者有一啲地方，佢哋都係用呢一種方法去幫助人。除咗 Vicky， 嗱我而家唔講 Vicky 啊 ，Vicky 都係嘅嚇，其實嚇都係用美國呢一位Greger Professor Greger 佢嘅方法去做嘅嚇。咁但係咧，佢其實佢嘅方法係對我哋嘅同我哋嘅非常之大同小異嚇。但係你哋可以上網睇一睇下，佢嘅課程係非常之貴。非常非常之貴。咁咧喺加拿大亦都有一位護士，我唔記得佢叫咩名，佢創咗一張叫 Healing Touch。咁咧亦都係好貴。喺加拿大有兩間醫院咧，亦都係可以你俾3000零蚊咧就可以攞啲書翻去可以考牌嘅嚇。咁亦都好貴嚇。咁但長生學咧係唔會嘅，係有人幫你打通你嘅穴道嚇。咁所以係呢個係比較我哋係。我覺得老師好慈悲咯。好，好，咁咧就我呢度呢本書亦都講咗，長生學有幾個長處。第一個長處就係容易學，容易處理，無論咩時間咩空間，你都可以做嚇。同埋我哋冇宗教、冇商業、冇政治呢啲嘢嚟規範我哋，咁所以比較容易啲去處理，容易啲去學。而且我哋做嘅時候，老師話過，就算你按錯穴位，都唔係表示你唔得嘅，係嘛？都唔係表示你冇用，唔係表示你做唔到嚇。所以呢個係一個好方便、好方便、好有用嘅一個功法。好，咁我亦都講一講咧，就係長生學嘅緣起係點樣緣起咧？咁其實咧最初嘅時候咧，阿林老師嘅林老師嘅哥哥啊，佢就係喺美國一位教授，係一位博士，佢係學咗人電學嘅。咁佢一直咧都叫阿林老師去好好地，即係佢覺得好有用，將呢樣嘢推廣俾林老師。但係林老師一直都冇真真正正嘅去將呢一樣嘢發揚光大去做。直至有一日咧，佢屋企隻貓生咗 BB， 而係咧生咗 BB 之後咧，呢隻貓咧就好唔掂。但係佢真係用阿黎老師係咪講過㗎？你上堂嗰時冇？有好多女嗰個林老師講過。阿林老師講過係嘛？林老師講過。
林老師講過，但係有啲人未聽過係嘛 ？OK， 隻貓貓咧就係生完 BB 之後好唔掂，所以佢就幫嗰隻貓，幫嗰隻貓媽媽幫佢就好翻。而其中一隻貓貓咧係跛腳嘅，係跛腳又食唔到奶，佢又去幫佢調整。咁隻貓貓之後咧隻腳好翻，冇跛到喎，又食得奶喎，咁佢覺得好有用，於是佢就潛心去好好地咁樣去即係好好地咁去諗下點做，應該點咧？一樣咁好嘅方法，我可以咁快可以幫到佢哋，我幫到人又點咧？係咪？於是佢咧，林老師就同魏老師兩位咧就去開始咧就用長生學呢個方法去幫人，慢慢幫咗好多人之後咧，你就係將長生學發揚光大，係用咗好長嘅時間，都用咗30幾年嘅時間嚇。好，咁呢樣嘢咧，就大家慢慢亦都喺呢本長生學嘅書咧，係入門裏邊有講嘅嚇。如果冇咧，我第二時可以我簡單啲講，因為以後仲好多嘢講，所以我就唔講咁多呢樣嘢啦嚇。好嗱，長生學咧，阿林老師曾經受嗰個訪問，佢一個訪問裏邊佢講咗咩咧？咁我講俾大家聽下，咁你可以知道林老師係點樣諗長生學，點樣做長生學。有一位叫做李宗平，佢訪問林子珍老師對長生學來源嘅講法。佢話咧，好多我哋睇唔到嘅因緣，或者係進一步講係唔同嘅使命，喺呢個地球上咧，必須要奉獻嘅。有一啲成全唔一定係人傳人，有啲時候我哋生落嚟嘅時候，我哋就已經領教呢一種使命。因為有啲人佢得到一啲嘢嘅時候，佢覺得呢啲嘢係佢自己嘅使命，所以林老師覺得呢啲係佢嘅使命。所以我一接觸之後，即係佢講接觸長生學，我就好快分辨到乜嘢係正確，乜嘢係錯誤，然後我就能夠走向一條正確嘅道路。好多時候我嘅理論唔係睇書嘅，佢唔係睇數學翻嚟，但係一啲佛教嘅師傅或者基督教嘅牧師神父一上課咧，佢就同阿林老師講，佢話你嘅理念同我好相似。咁即係話林老師佢覺得自己有使命，佢係一直都已經知道乜嘢啱咩唔啱，所以佢做長生學嘅時候係本住咗呢一個本心去做。好，咁啊林老師咧亦都講咗好多嘢嘅，佢就話啦，佢話咧初次聽到長生學好容易同長生不老咧，就會有一啲聯想。阿李宗平訪問林老師嘅時候咧，就問到有關長生學名稱嘅含義。阿林老師就話：長生學呢幾個字只係一個名稱，學習長生學係有助你延長你嘅生命。但係生命係有限嘅喎，雖然你延長，但係生命係有限嘅，人點都會死嘅，係咪？嚇，所以冇長生不老呢件事。佢有啲人追求身體健康。又練丹啊，又成啊，又練氣啊，到頭來都會死嘅係嘛？人哋都會點都會死，只係可以令到呢個身體健康一啲。但係長生學除咗令到你身體健康之外咧，佢話最主要嘅唔係呢樣嘢，最主要佢係幫我哋嘅身心靈性得到提升，所以呢樣嘢就好緊要啦。佢話。佢認為長生學真正長生學學習嘅係我哋嘅心，係呢個心能夠令到我哋嘅心靜好正確啱嘅話，能夠令到我哋嘅家庭長生，令到我哋嘅事業長生，令到一切美好嘅事物長生，朝住呢個目標行咧，呢個就係長生學啦。呢啲說話冇人同你講過係咪？但係呢本書係真係咁樣講，老師係真係喺佢個訪問裏邊係真係咁樣講。咁所以我哋唔係話淨係你學咗擺隻手喺嚟度，而係你嘅身心靈都要一樣咁成長。
嗱，我用咗咁多時間，半個鐘頭講咗咁多嘢，希望大家明白呢條路係正係啱，你自己嘅選擇，所以希望你哋可以做多啲你哋覺得應該做嘅事。OK， 好啦，咁又講下第二樣。嗱，呢個 logo， 大家成日見到係咪？大家知道係一隻手係咪啊？拎住一個心。老師話心係好重要嘅，你個手都係好重要。而呢個係冇色嘅，係一個人嚟嘅係咪？但係咧呢度係有少少問題啊。其實睇呢個先啱，由上到下。咁其實老師就亦都好清晰嘅話俾我哋聽，喺呢本書裏邊咧，佢曾經講得好清楚嘅。佢話咧呢個 logo 嘅意義係咩咧？佢話咧象徵伸出你嘅雙手都要心存慈悲。佢話有啲地方係冇顏色嘅，呢個係一個通道嚟。呢個通道就係你哋。呢個通道就係話你用你嘅雙手。引導嘅宇宙嘅能量通過你呢個通道去幫到其他嘅人。咁希望大家唔好以為就係咁就算啦。呢個係一個有意義嘅 logo 嚟㗎。老師亦都解釋得好清楚呢個 logo 嘅意思。咁所以希望大家明白呢樣嘢嚇。老師都話獻出你嘅愛心，伸出你嘅雙手，令到我哋嘅心靈更健康。呢個就係老師話佢每次係長生學嘅第一句說話，佢通常都會講呢句說話。咁我亦都聽過好多次嚇。好。咁咧就係佢亦都話啦，長生嘅宗旨就係慈悲救人，秉持住愛心、耐心、關心、慈悲心呢幾個理念。我講多次。如果你可以嘅寫低愛心、耐心、關心、慈悲心呢個理念。不求名利，不求回報，冇私欲，冇貪念呢個原則。嗱，我由頭講多次，寫低佢。好，秉承住愛心、耐心、關心與慈悲心呢個理念，呢四樣嘢就係我哋嘅理念嚟噶啦。遵從不求名利、不求回報、冇私欲、冇貪念呢個原則，奉行人生以服務為目的呢一種精神，奉獻出一己對社會嘅愛同埋關懷。嗱，呢個係我哋嘅理念。唔使我講多次啦嘛，使啦嘛嚇。咁需唔需要我寫出嚟咧？下次最好寫出嚟有張紙俾佢哋更加。冇紙俾你，我寫出嚟啊！下次啊，下次寫俾你哋啦嚇。即係下個禮拜寫俾你哋啦。即係呢度要寫嘛，你哋係嘛？係最好嘅。揾支筆先。呢個係理念嚟，希望大家都做到 OK 嚇。咁當然啦，咩不求回報啊、不求名利呢啲，我會喺第4章嘅時候講啊嚇。因為我琴先睇到一本書，星雲大師嘅書，咁佢亦都係講到呢個理念係一樣嘅嚇。咁佢亦都係講到有常無常，無常嘅慈悲。咩叫無常嘅慈悲？佢講得好清楚。咁我又下一次拎本書嚟又讀俾大家聽下。本書我最係借到9號嘅啫，所以要下個禮拜讀俾你聽。好，咁呢度咧我就唔講啦嚇。咁後來咧，咁阿魏宇峰老師聽完林老師講呢樣嘢咧，阿魏老師咧就認為調整過程，調整者係扮演一條通道。OK， 所有嘅能量都係嚟自上蒼，因此對調整者而言，唔係我嘅能量，
唔係我嘅能量，唔係我嚇。如果強調呢個係我，將我放得好大，個我質放得好大，我名放得好大嘅話，就同長生學嘅理念同埋觀念係有出入啦。所以長生學功法嘅理念就係完全一致，拋開我哋嘅自我，捨棄我哋嘅自我，而係好好地去將我哋嘅身心靈提升，而係好好地去將愛心、內心、關心、慈悲心呢啲所有嘅嘢拋開自我，去幫一幫人哋。咁呢個就係呢個嘅理念嚇。長生嘅兩個原則，幾乎讓一般人更容易接受，或者係長生學能夠普及社會嘅原因，佢就覺得長生學係好容易嘅，每一樣嘢都好容易。不過佢頭先講嗰個拋棄自我同埋肯無為呢樣嘢咧，其實好多人係做唔到嘅。不過我哋試下可以做下啦，試下可唔可以幫到自己幫下自己睇下可唔可以做得到。好，不過我認為咧，好多嘢都係要慢慢嚟嘅，因為我哋唔可以話一下子我哋就可以改變我哋嘅思想，我哋嘅諗法係唔容易嘅嚇。好啦，大家如果有冇帶長生學嗰本入門書嚟啊？OK， 好。喺講開月之前，第一章我哋講開月嘅係咪嚇？嗱，我係真係唔拿住呢本書嚟講嘅。不過我依家講講阿梁師兄。阿梁師兄，我講完呢度先講下，講阿梁師兄佢寫個序，佢話咧，其實咧呢個序咧就喺你哋嘅第一頁嘅嚇，咁你哋翻去慢慢睇下。咁我將佢撮要咗就係呢幾樣嘢。第一佢就講緣起嚇，點解梁師兄係寫呢個論文嚇？呢個論文就叫做《長生學練功法對人體生理反應嘅探索》。呢一個咧就係其實我去過佛光大學嘅，其實我亦都佢嘅教授，佢嗰個教授我識佢嘅。咁就所以呢一篇論文咧係點解我知道梁師兄一直喺度改咧？佢係希望大家都知道得更多，因為佢自己係一個站長嚟嘅，佢有自己一個調整站，佢係非常之慈悲嘅一個人嚇，所以佢一直都喺度改，一直都係將佢知道嘅嘢話俾大家聽。去感謝老師朋友，更感謝上天俾我哋嘅能量磨練，令到我哋成長同埋超越。因為佢真係幫咗好多，即係調整嘅時候佢幫咗好多人。而其實咧，幫佢喺呢8年裏邊寫呢本書嘅時候，已經有好多白人啊，係經過幫佢調整啊，幫佢做咗好多嘢，令到佢可以咧得到更多嘅資料嘅。咁佢亦都講咧，佢自己嘅願望同埋目標係乜嘢？佢話寫呢本書嘅願望嘅目標，佢就希望讀者從中受益，同埋與人分享，你要達成2個目標。咁邊2個目標咧？佢講得好清楚。佢話第一，慈悲救人呢個係偉大事業嚟嘅，希望可以發揚光大，愛心同埋世界嘅共鳴，長生學嘅雙手無私奉獻，包容萬物，使到生命寧靜祥和，智慧嘅光輝充滿宇宙。佢覺得呢個係好好嘅。而佢第二樣佢想大家做到嘅咧，就係長生學嘅學術研究得到繼往開來，造福社會人群，有更精彩嘅發展。因為點解咧？最初嘅時候咧，長生學係冇咁多科學嘅根據嘅，但係呢20幾年以嚟咧，係不斷經過佢嘅努力，有好多人嚟到即係有啲科學研究嚇。咁將來有乜遲啲我亦都講俾大家聽，係有真係有啲科學研究喺研究緊，到依家都係。所以佢個序就話呢本書嘅目的就係咁樣嚇。咁啊，我哋講完呢度啦，講就算啦。好，咩叫好轉反應？搞清楚咩叫好轉反應先，就係引導宇宙嘅能量進入人體，身體裏邊嘅能量增加，細胞活化起嚟，能量達到我哋嘅病原
清除垃圾所引起嘅現象同埋反應，稱之為好轉反應。而阿林老師就將身體因為提升能量而出現嘅反應，就統稱為好轉反應。嗱，呢度係兩件事嚟嘅喎。嗱，你哋睇睇，第一件事就係話，佢清除緊呢啲垃圾嘅時候，係令到我哋有一種反應，呢種反應係可能好，可能唔好，可能痛，可能唔痛。大家聽過我講嗰個見證未啊？聽過係咪？你梗係唔覺，如果你唔喺度，佢哋係聽過啦嗰次。係因為我自己幫人哋調整，而我自己呢個位痛咗3個鐘頭。咁我打電話去台灣問，咁院長同我講，你快啲揾醫生。呢個好轉反應係一個唔好嘅好轉反應，因為林老師講過，林老師講過好多次，梁先講過好多次，好轉反應嘅痛係痛幾耐嘅？20分鐘至半個鐘頭，你痛咗3個鐘頭，咁好定唔好啊？你話，梗係唔好啦嘛，係咪？咁所以呢個係好轉反應，所以好轉反應係幫助我哋去分辨一啲好同埋壞。咁但係阿林老師就好清楚，佢話唔好理咁多。總而言之，你調整嘅時候，引起你身體由提升能量出現嘅所有反應，係好同埋唔好嘅，都叫做好轉反應。就算唔好都好啦，因為你知道呢樣嘢唔好嘛，係咪？所以你咪知道自己應該點做啦，係嘛？因為我而家好熱，我要除緊件褸先。好，咁大家應該明白呢樣嘢係咩嘢好。咁然後咧，佢就話大家都知道啦，5種係唔該，唔該晒，唔該晒。原來我夾喺嗰度噶。喺5種提升我哋能量嘅係邊5種？大家記唔記得啊？開月，仲有咧，靜坐，仲有咧，係啦，5種係啦，嗱，其實好轉反應係人體自愈功能產生嘅一種現象。嗱，呢一個咧就係外邊依家係自然療法，西醫同埋中醫所認為係嘅，就係話好轉反應係人體自愈功能產生嘅一種現象。以自然療法、西醫同埋中醫係唔同觀點角度去探討好轉反應。嗱，我哋呢本書係有嘅嚇，係有探討呢樣嘢嘅。好啦，克林法則我唔講住嚇，一陣間先講。好，咁咧老師咧就喺呢度講啦，開月。咁我想問一問大家，你哋有冇翻去睇過你哋本書？你哋個7個月度係邊7個月度？係呢7個月度咧係點樣咧？係即係點樣幫你哋咧？第一個 C7喺邊度啊？係兩隻耳嘅中間嚇。咁如果中醫亦都有中醫亦都係會同呢個有一個相應嘅嚇。呢個係咩相應？百會穴。OK。我想問一問，百會穴同 C7係咪一樣？唔同，點解唔同？林老師講過，林老師係講過，係唔知第1定第2堂，我好多時佢都會講過呢樣嘢係唔同嘅。有咩唔同？功能唔同，同埋 activate 佢冇係講冇錯啦，係啦。C7係要 activate 嘅，係要開穴噶嘛，湧泉穴係唔使噶嘛，同埋佢哋嘅功能咧係唔同嘅，功能係絕對唔同嘅。嗱，因為咧 C7係 looking after 我哋全個身體嚇，你無論邊一個器官，你調整 C7，你會 OK 晒，而且成個中樞系統係喺 C7嘅嚇。咁但係百會穴嘅功能係有4大功能。
百會穴係有4大功能，咁邊四大功能咧？咁我可以讀俾你哋聽，寫低啦嚇。百會穴係有4大功能。百會穴咧就係有4大功能，咦唔見咗喂？百會穴嘅4大功能，我咪寫喺呢度。百會穴有4大功能，邊4大功能咧？就係醒腦開竅，幫你開竅。第二咧就係鎮靜安神。第3係升陽舉陷，將你陷咗嘅嘢升翻上嚟，改善血氣循環。所以佢嘅功能係唔同嘅，係C7同埋百會穴嘅功能唔同。所以人哋問你 C7係咪等於百會穴？唔係，但係可以係相應，但係唔係。OK， 即係 C6，人哋話同神庭穴一唔一樣㗎？都唔一樣。OK， 神庭穴還神庭穴 ，C6 還 C6，C6 喺呢度啊嘛，係咪？但係神庭穴同 C6係唔同，功能唔同。OK， 嚇，所以唔好一本通書睇到你哋真係有疑惑嘅時候，可以問下我，或者上網 check。OK， 唔好再講啦，我下次寫俾你，因為我講唔晒啊。因為呢啲係題外話，講唔晒嘅。因為講翻我哋呢樣嘢先。好，好啦，咁就係 C6喺邊度？大家都知道啦，呢個位嚇 ，OK 嚇。咁 C6最主要係幫你哋咩呀？情緒、腦部係嘛？智慧都係 C6。C5咧係啦，喺你嘅肩線嘅中間呢個位。C3 C4 喺脅下去到後邊呢度，係咁 C3 肚臍嘅後邊 ，C2 係你最後嘅一條骨。OK， 咁大家講一講俾我聽 ，C4 係管乜嘢？仲有咧C4 喎，循環系統、心臟。C3咧，仲有咧，排泄系統係啦。咁 C5大家知道呼吸系統啊呢啲嚇，咁同埋內分泌邊一個穴位啊？C2係啦，C2。OK， 咁你嘅皮膚啊骨骼咧？皮膚係 C5，骨骼肌肉咧？搞清楚呢啲嘢。我哋一位102歲嘅師兄咧，佢話佢每一個月啊，都拎呢本書出嚟睇下嘅。咁我諗佢好叻㗎，因為佢每一個月拎出嚟睇下，佢就記得自己調邊度嘛嚇。咁所以你哋得閒咧，就拎呢本書出嚟睇下啦嚇。咁你對你哋有好處。好，咁咧我哋呢個摘要咧就呢個咧我就講完啦嚇。咁佢就有一個摘要嘅，我希望你哋翻去睇第2頁。你哋有本好轉反應書嘅第2頁。咁我今日咧我就唔講啦，因為點解咧？其實我都講咗好多嘅嘢出嚟，同埋呢個摘要咧，其實咧係將來我哋都會講嘅，所以依家我係唔講，唔需要喺呢度用時間嚟講呢樣嘢。OK， 好，我哋而家講緊開穴嘅反應。OK， 好，呢本書嘅開穴嘅反應只係由第3頁
去到3、4、5、3頁，但係我呢度咧就會好長嘅，會比較長啲嘅。好，咁我咧就喺度同大家講講先。OK， 嗱，開穴咧，其實好多詞大家都知道啦。氣有冇聽過氣輪啊 ？Chakra 有係咪係？氣輪咧，其實好多時氣輪呢樣嘢係咩咧？咁其實氣輪呢樣嘢咧，Donnie Eden 咧就認為氣輪係一種漩渦嘅圓盤，經絡係能量嘅運輸系統。嗱，而經絡係運輸系統呢樣嘢咧，其實中醫都係咁講嘅。有冇人學過中醫嘅呢度？冇係咪啊？中醫都係咁講嘅，都係話我哋經絡係我哋嘅能量嘅運輸系統，都係呢個系統嚟噶吓。而氣輪咧係能量嘅中途站，即係 chakra， 即係話穴道係能量嘅中途站。咁人體每一個主要嘅氣輪咧，都係一個漩渦狀嘅能量中心，分別坐落喺咧脊椎骨唔同嘅位置，由頭頂一路落去嘅7個位置，咁同我哋長生學嘅講7個穴道嘅位置咧，係比較有啲相近嘅。咁其實咧，有一啲人講氣輪咧，有好多人都講嘅，譬如 Donnie Eden 啦，佢又講又有啦。咁就喺呢度佢講中文，我揾唔到佢嘅英文係咩名，叫做阿貝托維洛多呢個中文，係嗰隻 Alberto Villoldo 呢一個咧，佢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名嘅一個自然科學嘅研究者，佢都係講過唔同嘅氣輪係喺邊度附近，但係咧佢講嗰個氣輪嘅附近咧，同我哋長生學就冇咁近嘅，但係Donnie Eden 咧就同長生學嘅氣輪咧就比較近啲嚇。好。佢係因為咧有啲科學嘅研究喺呢段時間咧，有啲科學嘅研究咧，佢就話氣輪上面嘅皮膚，即係氣輪上左右嘅皮膚，佢個頻率啊，可以由呢個頻率係由100至到1600個周期，即係話咁樣揈到100至1600幾。咁其實咧，肌肉嘅頻率只係225嘅啫，咁所以話你可以話喺你個穴道附近嗰個能量嘅頻率，嗰個轉動嘅頻率係好快嚇，咁所以嗰個係一個能量嘅中心啊。咁有科學根據呢樣嘢，咁以後遲啲我亦都講一講呢本書裏邊，大家有冇睇過呢本書最後呢篇係一啲紅外線，阿潘老師已經拎咗翻嚟俾你睇嘅係嘛？曾經係嘛？讀初中班嘅時候有冇啊？咁上下嘅係嘛？好，係啦。咁佢咧就係話，佢因此咧一個資深嘅靜心冥想者，佢一個資深嘅冥想者，佢透過氣輪嘅投射呢啲能量咧，嗰個強度非常之強嘅，因為咧佢哋話，甚至佢個強度咧係呢個氣輪嘅旋轉周期嘅好幾倍，你可以知道佢個能量，即係你如果靜坐得好嘅話，你嘅能量嗰個周期嗰個你得到可以幾快嚇。好啦，咁咧就頭先講話百會穴嗰啲咧，我哋就已經講咗啦嚇，咁所以咧我就唔講啦。好，長生學個學員接受開穴之後，只要你靜坐，宇宙能量咧就可以入到你身體裏邊。咁好多人話點解會咁咧？咁點解會咁咧？咁老師就話冇得解釋。不過咧，有一啲人咧，佢係喺第二種一啲自然療法嘅人咧，佢哋有一個同我哋長生好容易好近嘅解釋。嗱，我試下解釋俾你哋聽，因為好多人我解完佢唔明啊嚇。
好多人解完唔明，所以我試下解釋俾你聽，你明就明，唔明就算。因為好怪，因為 OK， 佢話咧，佢話呢一種方式咧係呢種方式係需要媒介，需要媒體。但第一咧，呢個氣輪同埋我哋攞能量喺我哋嘅皮膚同埋一個氣場中間呢一段位置咧，係一個漩渦形嘅能量。漩渦形嘅能量咧係咁樣去係咁樣漩渦咁旋，可以順時針方向，可以逆時針方向。當你順時針方向嘅時候，就係慢慢入到你嘅身體裏邊，係咪？當你順時針方向咧，就會將啲能量揈出外邊嘅喎，係咪？當佢哋揈出咗去出邊嘅時候，就會有一種共鳴，從出邊適當同你身體嗰個好嘅能量係相適應嘅時候咧，佢就會吸引呢啲能量去到你身體附近，然後順時針方向咁樣入去你嘅身體裏邊。明唔明啊？唔明？定我講得唔好啦？有冇人明我講咩？你明係嘛？講嚟聽聽。因為你咁樣，你嗰啲磁場去，你吸引到附近嗰啲拉埋佢入嚟。然後佢就用翻順時針方向，因為順時針方向去你自己噶嘛。咁當時嘅時候，佢就會變咗順時針方向，咁樣去翻你嗰度，明唔明？明唔明啊？唔明，下次再講。我知你有人明嘅一定吓，因為我講過好多次俾人聽，講咗好多次先至有人明。你講得有80%啱啦吓 ，OK 好。咁所以咧呢樣嘢聽咗就算啦吓。老師都唔打算講俾你哋聽，因為佢知道你哋唔明。OK 好好。咁但係老師就講咗一句好清晰嘅說話，佢話俾你聽啦。佢話當你係靜心俾人調整，或者係你開咗穴之後咧，你本身係需要一個外在嘅人去幫你一齊。點解我哋需要你幫人調整，或者人哋幫你調整咧？係咪？你係需要一個外在嘅，你需要一個外在嘅渠道去幫你，你需要一個外在嘅渠道幫你，咁咧會可能快一啲。OK， 嗱，舉個例嚟講，其實好簡單。你聽過避雷針呢樣嘢未？聽過係避雷針係咪一條鐵柱喺你嘅屋嗰度屋頂一路落去個地底？係咪啊？係咪啊？好。咁其實係雷電呢一啲能量一直都充斥喺呢個世界周圍㗎。佢喺度遇到適當嘅機會嘅時候，落大雨啊乜鬼嘢嘅時候，咁佢係啱啱呢啲能量去到呢個適當嘅時候，落大雨啊乜啊，咁變成雷電，然後打冧你間屋，係咪咁啊？越雷電。但係當你有避雷針就唔同啦。當呢啲一直充斥喺呢個世界嘅能量裏邊嘅時候，佢遇到適當嘅環境，變咗雷電之後，呢一支避雷針就會引導呢啲能量經過呢支避雷針去咗個地底嗰度，你嘅屋就炸唔到啦。明白未？你一樣，因為你係支避雷針，你係支插電話嗰條線。你係攞咗宇宙嘅能量經過你去咗人哋嗰度，個避雷針就唔好啦，將呢啲能量攞咗去地底冇用。你唔係，你呢支避雷針係攞咗呢一啲能量之後去咗人哋度幫咗人哋。OK， 咁我講到呢度大家都明啦，係嘛？所以唔好再問我。點解開穴？點解吓？因為冇得解釋，解咗你都唔明嘅有時，咁所以就唔好解啦，唔好再問呢個問題啦，好唔好？好，好，咁就呢度講完。
好，咁我哋依家開始咧就講開穴嘅反應啦。咧真係要將開穴呢個穴道嘅嘢咧，我已經講晒俾你哋聽啦嚇。咁但係咧，你哋個書係冇嘅。咁好多嘢我今日講嘅，以前我都未講過，即係以前嘅好轉反應班嗰幾廿次都冇我今日講嗰啲嘢。舊年都冇講呢啲，舊年我都冇講係咪？阿域多人，我舊年有冇講？所以要翻讀。因為有啲嘢我唔講，我就因為太多資料嘅資料我就唔講啦嚇。咁今年咧我就有啲嘢希望，因為人少，我希望容易啲咯，所以我今年就會講嚇。好，好，咁我哋今年咧我就講埋開穴嘅新十蚊，因為點解咧？呢本書裏邊咧，你真係得3頁。如果你打開你哋本書第一章，咁我希望你哋咧就翻去睇。我好籠統咁講一次，然後我哋就開始講。依家幾多點啊？依家3點啊？3點 OK。我哋3點半休息啊。OK。好啦，開穴時候嘅身心反應嚇。OK。嗱，第一個佢就講話阿林子珍老師同埋魏宇峰老師就認為咧，同學開穴，OK， 我一陣間先講個客靈嚇，我哋講魏老師同埋林老師認為學員開穴嘅時候，上係時時因為體質不同而感到唔同。有啲唔同，譬如酸麻啊、旋轉啊、漩渦啊、頭暈啊、排氣啊、心情開朗、情緒好轉、上顎甘甜、對氣嘅存在敏感啊，呢啲嚇，咁就喺你哋嘅第4頁。咁老師喺你本書嘅第4頁，咁咧佢其實呢度咧第4頁咧，你哋翻屋企睇，因為點解咧？唔使講嘅，因為好簡單。佢只係話俾你知邊啲同學佢感到調整完開咗穴之後就個腰酸背痛，咁佢哋咧就即係冇試過呢啲咁嘅經驗。有幾樣嘢咧就係佢哋開穴嘅時候咧就出現嘅，係因為咧佢話譬如第一個就係講佢腰酸背痛啦，就從來冇咁嘅經驗，但係佢開穴之後就開始痛。咁佢覺得有啲氣喺度游走，咁所以咧呢啲係啲好轉反應。咁第二個咧就係開 C7同埋 C6嘅時候，有啲人有啲旋轉嘅感覺。第三個咧就係覺得有啲漩渦嘅氣身入到身體。嗱，點解我講頭先我咪講話個輪係漩渦嘅係咪？其實係嘅，好多嘅時候人哋都會感覺一個漩渦咁，但係有啲人咧個漩渦係喺頭殼頂嘅。有冇人啊？即係覺得調整嘅時候，開穴嘅時候喺頭殼頂嘅。有啲人個漩渦係喺腳板底嘅。有啲人覺得咧，嗰啲氣咧係一支支咁樣嘅，即係咁樣入嘅。個個唔同㗎。冇感覺咪好咯？冇感覺都 OK 㗎。我係一個冇感覺嘅人。咁多個老師幫我開穴，我都冇感覺。只係有一次我感覺到魏老師隻手震，但係佢後來我問佢，佢話我冇震，即係只係我開咗咁多次穴，我諗我開咗好鬼多次穴，但係我冇感覺嘅，所以你唔好擔心，冇感覺 OK 嘅。我陣間會講冇感覺係點嘅嚇，唔使擔心。飲啖水舒服先。好啦，咁亦都有啲人講咧，係開第2、第3穴道嘅時候咧，就覺得啲頭暈，穴位有啲痛嚇，咁就呢啲會嘅，因為我哋講過，任何開穴都會對3樣嘢有反應嘅，3個唔同時空所產生嘅嘢。第一個，如果你有病灶嘅時候。即係話你有身體係有啲以前嘅病醫好咗，而未完全斷尾，咁你開穴嘅時候有機會咧，你係會感覺到嘅，有機會。第二，
你現在病緊，你現在嗰樣嘢唔舒服，你開月嘅時候亦都有感覺。第三，如果嗰樣疾病將會喺度噶啦，已經潛伏緊噶啦，將會有機會發出嚟噶啦，你亦都感覺到。好似咧，我有一次咧，阿林老師咧，我去接佢機，佢一手就擺喺我呢個富貴包嗰度。咁佢就話：佢話你小心個心臟，小心條腰骨。咁後來咧，我就發現隻手臂，左手臂驚唔驚啊？你話驚㗎啊？點解？佢熟啦，有機會心臟啊。OK，有兩樣嘢。你嘅左手臂有機會你嘅心臟唔好，亦都有機會點啊？你條腰骨有呢條呢一節係壓住，所以你嘅手會痹，隻左手會痹，係嘛？咁呢啲咧係將會發生嘅時候，潛在嘅事，我係唔知我自己淨係痹啫嘛，痹咪痹咯。佢就一上車就隻手擺喺我度，就話你小心呢樣嘢啦咁。所以咧係呢三樣嘢大家都要小心咯，即係有啲嘢係你係需要知道嘅。好。佢話咧有學員開咗咁，佢話咧老師話嗱，睇第四頁下，第四頁第三頁去到第四頁，佢話咧有學員開月之後，剛剛開始係冇感覺嘅，甚至喺靜坐嘅時候都冇法集中，感到疲勞，但係中班之後咧精神開始集中啦。未來幾日咧又有脹氣，第五日開始排氣啊，呢啲咁嘅嘢覺得好舒服啦。有啲學員咧上完初中班之後咧，原本心情好低落嘅，突然間佢開心咗，咁呢個係 OK 嘅。有啲學員咧喺中班第二日開咗月之後咧，上落呢啲甘甜嚇，咁呢啲都係好嘅嚇。咁老師就話呢啲都係好嘅，全部都係有感覺，都係好係。咁佢又頭先佢又講啦，有啲係人咧係開咗月，下邊咧就話開咗月之後覺得唔舒服，覺得唔舒服。我頭先講咗啦嚇，因為你有啲唔舒服，好似第一、第二、第三，其實咧你睇下第四頁同埋第五頁有冇書本書啊？你哋第四、第五開嚟睇下。第四頁咧，咪話過去病痛未曾痊癒，可能有舊病復發嘅感覺嘅，係咪？係嘛？咁就係話過去啦，即係話你有啲病灶喺度，你本來係好翻嘅嚇，但係未好得晒。咁好，第五頁咧就話有病痛嘅時候，病痛嘅部位可能有明顯嘅不適。有冇人試過呢樣嘢？有冇啊？你哋邊個試過？有冇啊？有啫，有係你，譬如你嗰日係唔舒服，你有冇啊？你嗰日唔舒服，突然間人哋幫你調整嘅時候，你又頭暈，你又咳啊咁，有冇啊？有啊，試過係嘛？因為我發覺好多人咧，唔知你有冇試過啦？你喺調整站咧，無端端咧有人咧係譬如佢曾經感親啦，你調下咧，佢會咳或者咳個喉嚨，或者有流鼻水嘅，有冇啊？有噶嚇，我唔知你Victoria可能記得有個女仔咧，佢調下就係喺度暈咗嘅，記唔記得嗰個？佢話佢冇食嘢，其實我覺得佢唔係，佢有啲病灶喺度嘅。佢嗰日有啲唔舒服嘅嚇，佢就咁暈咗喺度，已經唔止試過一次嘅啦。我諗我哋個調整有冇試過兩三次。而有一個同學咧好好笑嘅喎，佢每次佢冇事嘅佢，但係每一次調整嘅時候咧，佢就咳到唔停嘅。總之你停咗調整，佢就唔咳噶啦。咁但係咧，我想問一問大家，如果咁嘅情形嚟講，你會點啊？有人答我，繼續做到唔咳係咪？啊，有冇人真係咁樣試過係得嘅？
試過係嘛？係係，咁係做完做咗就冇事噶啦。係其實係真嘅，但係好多人咧捱唔過呢樣嘢。有一日有個同學咧喺我哋度調整，佢話隻腳好痛，星期三隻腳好痛，咁呢個係佢嘅舊患嚟嘅。咁我哋叫佢點啊？繼續調，要調到唔痛，調到真係好辛苦好辛苦啦。我哋就即係見到好耐都仲係好辛苦，就叫佢坐埋一邊，搵人幫佢做，或者等佢靜坐嚇。點解咧？有時咧佢嗰個好轉反應咧太過強烈，尤其是痛症咧，你問佢咁痛咧，佢點可以繼續幫人繼續做落去啫？係咪嚇？佢只可以自己行埋一邊，等佢慢慢冇咁痛，揾個人同佢調整，得佢冇咁痛，係嘛嚇？因為我哋都講過啦，你幫人調整嘅時候，你又有一個舒服嘅位置，你係 OK 先可以幫人調整噶嘛，係咪？咁佢都咁痛，佢點幫人調咧？咁只有請佢行開一邊，佢真係調下唔痛。佢曾經話過俾我聽，佢係好啲嘅，之後係好啲嘅。咁所以有啲情況係咁樣嘅，所以開穴嘅時候咧係有嘅嚇。咁亦都有啲人咧係話第三就係身體原本已經有啲潛伏病源，可能因為能量增加，患部嘅新陳代謝加速好轉而感到不適。有冇人係開穴嘅時候，你突然間發覺你有啲唔舒服啊？冇啊？有好多係有啊，係嘛？係有係啊，係㗎，係啊。你係點樣唔舒服法？啊啊！之後有啲咳，哦嚇，咁後來快唔快好翻？係啊，呢個係一個示警嚟嘅。其實你開穴嘅時候就話俾人咧，你有嘢唔妥啊嗱，你搞下佢啦咁，即係會咁嘅。係所以你嘅有個病灶，即係你以前嗰啲嘢未斷尾，你以為斷尾，突然間嗰度痛咧，咁係俾你一個警告。好似你咁樣係喉嚨唔舒服，就係話俾你聽，你就嚟唔舒服噶啦，你好搞佢啦咁樣嚇。咁所以呢個係好嘅，無論係未來、現在、過去嘅，都係對我哋有幫助嚇。好，咁我希望各位咧就翻去讀一讀阿林老師呢個3、4、5頁。好啦，咁我哋依家嚟講咧，靜坐靜心咯嚇。OK， 好。嗱，阿老師曾經講過，佢話開咗穴之後，你知你點樣判斷自己開咗穴係 OK 咧？點樣判斷？點樣判斷啊？有冇人知啊？我開咗穴，我話你開咗穴噶啦，你得噶啦，你點樣判斷你自己得啊？幫人做咪知咯，你幫人做就知啊。當你幫人做嘅時候，你嗰個人你幫佢做嘅時候，佢會唔會感覺係良好咧？佢會唔會舒服咗咧？你係會知嘅。你唔幫人做，你就唔知道自己開穴得唔得。所以咧，係你要幫人做嘅。有好多人話：我開咗穴，我幫人做，我都冇感覺嘅咁。你冇啫，人哋有啊嘛，係咪？你開完穴嘅時候，你幫人做，你會唔會問下佢？做完之後，你會唔會問你覺得點啊？你有冇問唔問㗎？問㗎係咪？嗰人咪會講俾你聽啊。咁你咪知道自己得唔得咯？係嘛？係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幫人做，幫人做你就 OK 㗎啦，係咪啊？所以老師話要幫人做嘅嚇。但係老師最後尾就話：我哋唔好係喺個將個感覺覺得咁強烈，唔使嘅。你開咗穴，你就可以幫人做㗎啦。咁我仲問大家問多個問題噃。當你開咗穴之後，你係覺得
呢個問題呢個問題應該點樣問你哋好咧？當你開咗穴之後，你除咗自己冇感覺或者有感覺之外，你自己覺得自己有咩變化有冇啊？有冇人有變化？嚇我番茄靜坐啊！咁樣啦，隻腳板底好，即係好似聽過喐下喐下咁樣。係咪？開完邊個月翻去？我諗開晒，我唔清楚。係第一、第二、第三日定係第四、第五、第六日？我諗第四、第五。係即係讀中班嗰陣時。OK， 中班嘅時候 OK， 好係有㗎，哈哈。仲有冇邊個人有啲咁嘅感覺？有冇啊？冇，唔緊要，慢慢嚟嚇。但係多靜坐，多做一啲你哋想做嘅嘢。好，咁就可以㗎啦。好，咁我哋睇下你哋嘅係第二章第6頁開始。好，咁我咧就嗱，咁依家老師咧，其實喺呢本書裏邊咧，佢用咗幾種唔同嘅情況咧，就同大家探討下靜心係點樣樣嘅。佢話咧，長修嘅靜心咧，就可以從4方面嚟講，就係話練功方法係點樣啦，雜念同埋無念係點樣樣啦，宇宙能量係乜嘢，靜心時候嘅反應係乜嘢嚇。咁我講靜心可能會講多少少。雖然咧，你哋呢度咧係得幾頁啊，但係我呢度係講緊80幾頁嘅，所以裏邊咧係好多嘢可以講俾你哋聽嘅嚇。好啦，大家講一講，揾人講俾我聽。你哋靜坐嘅時候咧，做功課應該係點做啊？第一，深呼吸應該點做？望咗點係啦，然後咧？深呼吸5次係用乜嘢吸乜嘢呼？鼻吸口呼，啱啦嚇。咁吸到邊度？可以吸到丹田就到丹田，吸唔到肺都得嚇。嗱，老師好慈悲啊，佢即係話俾你知喺個肺就 OK 啦。OK， 好，咁我仲問你哋一個問題嚇。OK， 當你靜坐嘅時候，你係求其咁樣坐啊，定係你會對自己有要求咧？係隻腳應該點？平放啊！嗱，其實老師話咧，你喺咩地方都可以靜坐，你喺咩地方，就算好混濁、好污糟嘅地方都可以。但係當然你嘅條件唔好嘅時候，你係靜坐都冇問題嚇。但係如果你嘅條件允許，我都希望大家揾一個安靜祥和嘅環境，一張舒服嘅凳，一個空氣流通嘅房間啊，同埋你隻腳係平放嚇。咁我就老師好 nice 嘅，佢就話冇要求，但係你發唔發覺阿魏老師或者林老師喺度靜坐嘅時候，你發唔發覺一件事，就係林老師、魏老師嘅腳同埋膝頭哥係呈90度角。嗱，你下次林老師嚟，你睇睇啊嗱，同埋老師黎老師又好，林老師又好，靜坐嘅時候係隻腳係平放，係平嘅，唔會咁啦。你話唔係喎，林老師高踭鞋喎，嗰隻高踭鞋係貼住佢隻腳㗎，佢唔係冇嘢咁樣壓起，係唔係㗎？即係唔係咁樣㗎？唔係話咧坐喺度吊腳㗎，唔係㗎。OK 嚇，咁所以如果你係得嘅，我都希望大家係可以嘅話咧，都係揾一個舒服嘅位置。瞓喺度可唔可以靜坐啊？得唔得？得。企喺度咧都得，行住坐臥都得嚇。如果你個條件做唔到嘅話，係可以嘅。OK， 如果你坐下瞓着咗覺得唔得？得。
都得，係可以噶嚇，冇問題嚇。好啦，咁然後呢樣嘢之後，我哋就點啊？然後將你嘅眼睛閉上，係嘛嚇？靜坐10分鐘以上嚇，越坐得耐越好。然後之後收工啦，收工之後點啊？係擘開隻眼之後先至深呼吸啊，定係深呼吸之後先擘開隻眼？擘開隻眼之後先深呼吸，都係望住前邊做5次深呼吸。嗱，老師雖然話做5次深呼吸啫喎，但係你記唔得咧？如果有人係睇過我嗰幾個 video 咧，我有3個 video 俾大家睇，有啲同學已經睇咗，阿 Victoria 就睇咗啦嚇，阿 Eric 都睇咗。老師係咪講過咧？你深呼吸可以3次，可以2次，可以5次，可以6次，可以7次噶。總言之，深呼吸嘅目的係想你放低你嘅心，係你嘅靜，等你靜心。所以你覺得你靜得唔夠，你可以深呼吸10次都得。所以你唔好話拘泥，我一定要5次。咁樣就大家明白啦嘛。呢樣嘢好講多一樣嘢俾大家聽。呢啲咧就呢本書冇嘅，不過有啲書有個話俾你聽。呢樣嘢咧就依家最新嘅靜坐方式咧，即係好多你知好多道家又好，佛家又好，儒家又好，任何一家都好啦。目前好多年輕人啊，佢哋都係選擇 meditation 靜坐。咁於是咧，佢哋依家啲老師咧，就算出家人都好啦嚇，佢哋都根本非常之係即係貼合呢個潮流嘅。咁佢哋就我跟過一個出家人學一個佛家嘅靜坐，佢話咧係呢個咧，阿老師好慈悲，阿老師係俾我哋坐一種叫垂腿坐，係咪啊？而係老師叫我哋嘅手放喺邊度啊？大髀係咪啊？咁其實真係垂腿坐啦，我解釋少俾你。垂腿坐係其實隻手係擺喺膝頭哥嘅，但係咧你要唔好忘記咧，呢個世界咧所有嘅 meditation 都係以男人嚟係做目標嘅，唔係俾女人嚟做目標嘅。所以男人嘅手係有機會坐喺度嘅時候係掂到個膝頭哥係冇問題，但係好多女人，尤其是我咁矮咧，係真係掂唔到個膝頭哥嘅，只係掂到個大髀嘅啫。大部分係掂到大髀，如果有啲人係即係比較肥胖嘅人咧，更加係掂唔到個膝頭哥嘅。咁所以咧係老師慈悲係叫我哋掂到個大髀就 OK 啦。垂腿坐咁垂腿坐之後咧咁其實喺佢哋嚟講咧，嗰個需要嘅垂腿咧，都係需要你哋嘅腳踏實地，腳板係擺喺地板上邊你嘅腰背挺直，最好唔好挨住後邊。但係老師話咧，如果你真係唔得嘅話，你係可以挨喺後邊，而你嘅脊骨係要挺直嘅。但係有人咧，我而家發覺咧，有啲上咗年紀嘅人咧，佢以前條腰骨咁樣，呢個位咁樣咧，佢係直唔到嘅，佢最多直都係咁嘅啫，咁係冇辦法嘅如果係咁，你已經係直咗咧，你就唔好勉強自己啦。OK 咁所以大家當你哋靜坐嘅時候咧，要用呢種方法，同埋咧，你放鬆係放鬆邊度啊？膊頭，你每次都要灌上，你都要自己放鬆個頭，放鬆個膊頭，放鬆個身心。第一件事咧，就叫你自己將你嘅重擔放低。你嘅重擔唔放低，你點坐咧？你點靜坐咧？係咪？將你嘅喜怒哀樂亦都放低，唔好諗咁多嘢咁就會好啲啦好。咁咧呢本書裏邊咧亦都講得好清楚。好，老師就話隨時可以做功課，隨時係唔受時間限制，隨時唔受空間限制，不論行住坐臥都可以。好，咁咧大家都知道啦你哋嘅書係冇講嘅。我哋所謂靜坐嘅 meditation， 其實依家目前嚟講係科學化，係有2種。
邊兩種？有人聽我講過噶啦，你聽我講過 ，Victoria 聽我講過 ，Eric 聽我講過，但係唔記得。嗱 ，meditation 有兩種，一種叫做 forced meditation， 有為靜坐；一種叫做 non-forced meditation， 無為嘅靜坐。OK， 咁其實 meditation 呢樣嘢咧，你就算基督教嘅所謂靈修啊，其實都係 meditation 一種，係有為嘅 meditation 嘅一種。但係佢哋呢個咧就唔係靜坐嚟嘅嚇。OK，咁乜嘢叫做 forced meditation 咧？佢就係話靜坐嘅過程之中咧，除咗一開始保持口訣、進行簡單嘅引導動作之外咧，咁佢哋咧，你哋會有人咧係聽音樂 ，Hatha Yoga 係聽音樂嘅，係咪？有人係數息，譬如佛教啊、道家係數呼吸1、2，有人係數1至10，有人係念佛，有人係持咒，有人係唔同，所以呢一啲全部都叫做 forced meditation。係完全你係有啲依據跟住佢嚟做嘅，然後咁樣嚟靜坐就叫做 forced meditation。嗱，全部你唔好以為長生學嘅靜坐或者咩嘢係冇根據，全部係有科學根據嘅。呢啲全部都係依家目前嚟講 mainstream 講緊嘅嘢嚟㗎。咁咩叫 non-forced meditation 咧？就係話冇任何需要持咒音樂，咩都冇。唔需要嘅嚇，喺靜坐嘅過程之中咧，除咗一開始嘅時候，好多時都會念少少口訣之外咧，或者簡單嘅動作咧，靜坐係唔需要採取任何方法。咁其實咧係話你乜都唔好諗，放空自己。咁其實咧長生學就係呢一種嘅 non-forced meditation。但係其實你估長生學有冇一啲係 forced meditation 咧？係有嘅，一開始係有㗎。當你靜坐開始靜坐嘅時候，你係唔會咁快即刻你就可以話我進入狀態，係冇可能。咁所以你有時咧，你會好多雜念，好多嘢諗。咁你慢慢先進入去一啲叫做 non-forced meditation。但係儒家、佛家或者係道家、儒家或者佛家，佢哋嘅 meditation 咧就唔同啦。佢哋係由 forced meditation 進入 non-forced meditation， 係由有為嘅靜坐漸漸變咗無為嘅靜坐。知唔知點解？因為咧，你會見到佢哋會叫你數呼吸，咁你咪數呼吸。你數下，你唔會再數噶啦。因為你已經進入咗一個無為嘅狀態，咁你就會唔會數啊？你就會靜靜喺度坐。咁所以好多儒家或者道家、佛家咧，佢哋係數下，全部就已經係唔數，已經進入咗狀態喺度靜坐。所以如果依家如果你上網睇，佢哋成日都話噶，如果你全部一個 meditation 一個靜坐都係 forced meditation 嘅話，係好危險嘅，係好危險嘅。好多時咁樣走火入魔都係因為呢種情況嚇。咁所以咧，我哋係一個好安全嘅靜坐方法嚟嘅嚇。咁所以大家可以如果你哋想知道多啲 forced meditation 或者 non-forced meditation， 上網睇睇嚇。咁上網都有解釋俾你聽，不過係解釋得唔清楚，但係唔緊要，你都可以去睇下嘅嚇。好。其實咧，老師係同你講咧，即係我一陣間會講。其實咁，我哋係唔係 suggest 你 forced meditation， 但係老師係會想大家係面對雜念嘅，因為長生學咧一開始
個個一坐低，哇，就好似啲圖片啊、電影啊放晒出嚟，係嘛嚇？咁嗱喺呢度咧，喺呢本書其實咧咩家咧都係教你呢兩樣嘢嘅啫，但係老師講得更清楚，就係話佢有兩種方法。第一種方法去除雜念嘅第一種方法 A 啊嚇，方法 A 咧就話叫你佢出嚟你就觀照佢，千祈唔好唔理佢。如果你唔理佢，啲雜念出嚟，佢就會成日永遠得閒就搞下你，得閒搞下你。你係好似當自己一個第三者，離遠咁望住呢一啲喺你嘅雜念出嚟嘅雜念。咁你係一個第三者，呢啲嘢出嚟嘅時候，你係將自己置身事外，咁樣去觀照呢一啲嘢嚇，然後你就會發覺呢一啲嘢，原來咧我係可以 handle 嘅，慢慢你就可以放低。我咪講過一次俾你聽，呢啲唔知有冇人聽過？Victoria 應該聽過，講過我嗰次去考試，我嗰次佢哋後邊聽過。嗰次去考試，咁咧我要當住500個醫生做個 presentation， 咁啊全世界咁啊就喺個巴士度揸住本嘢讀，我就喺度靜坐。咁啲嘢就好似一隻喺度，我啲 slide 啊乜鬼嘢喺度過，咁我又唔鬼理佢，靜坐咗個半鐘頭去到 Niagara Falls， 我突然間覺得個頭腦好清明啊，係好從來都冇試過咁清晰咁清明。OK， 唔好講啊！我哋一陣間先講點解我咁清明。你哋去咗洗手間先，我哋休息10分鐘先好嘛？因為我哋要休息啦。你哋去下洗手間先，飲下水先。我哋翻嚟再講埋呢度嚇。係。